大家好，我今日又係想講下姜濤啦。咁即係覺得其實網暴係好過分啦，因為其實佢成個嘅剖白呢係諗住啊，其實你知唔知我係冇讀過中三㗎，我係讀過中一嘅啫。佢只係想即係打開個話題，點解佢要做一連串咁嘅剖白呢？以我個人推測啦，佢覺得自己紅得好快，而佢嘅粉絲呢係對佢好忠心啊，好愛護佢，令到佢得咩獎呢？都好似非常之唔實至名歸啊！即係好多時佢得獎，佢都會話：哎呀死啦，唔好！即係佢都可能個心目中話：哎呀，唔好係我咁樣。咁即係佢其實有時佢唔係想佢想自己攞獎嘅，可能係太多粉絲好愛佢，咁投票俾佢。咁事實上佢嘅歌有咩問題呢？佢嘅歌係你覺得好難聽定係好冇專業水準？咁但係其實只要好多人，大部分佢嘅粉絲覺得好聽，咁係咪已經足夠呢？其實娛樂圈嚟講，我上一集講過都係賣粉絲啊！你冇粉絲支持，你唱得好好聽都係冇用㗎喎。即係例如點解有中年好聲音，就因為有一班曾經佢哋覺得即係好想喺呢個即係娛樂圈發展，但係佢因為冇機會或者紅唔到啊。咁但係佢到中年，佢好想再捉緊呢個夢想。咁其實你見到個個好多都唱得好聽嘅，但係佢哋點解後生唔紅呢？即係後生曾經可能踏足過娛樂圈嗰啲，係因為其實從來娛樂圈都唔係一個話靠努力或者靠好聽、靠實力就會紅嘅一個地方咯。即係可能你努力都仲得，好努力啊，努力返10幾年，好似 TVB 咁，你做咗10幾年茄喱啡，可能終喺一個電視劇你會係紅到咯。咁但係冇人緣就係冇人緣嘅，冇人緣係你做一個歌手嘅致命傷咯，係咪？其實曾經好多好紅嘅，即係好似妹姐啊、張國榮啊，好似劉定堅都講啦，佢哋係曾經係俾人取代過啦，都有人都係開始走粉啊、脫粉啊，咁始終都會係有人取代嘅。咁至於姜濤，佢會唔會俾人取代呢？咁都可能會俾人取代，但係我覺得佢並未有好介意咯。佢今次係唔想做歌呢，決定呢一年都唔想做歌。我覺得其實佢係有啲怕上台再攞獎啊。佢係好想將啲獎，不如你留返俾其他人啦。我覺得佢係有咁嘅心態咯，因為以佢即係咁謙虛啊，佢嘅心境即係咁 take care 人嘅時候呢，佢係會，因為你見到佢有時啲粉絲，譬如雲福苑嘅時候啦，啲粉絲留言，哎呀，好想得到姜濤嘅留言啊，乜乜物物啊，可能得到幫助，結果原來真係姜濤會留言，甚至去給予一啲嘅幫助，即係佢唔係淨係對粉絲嚟講，佢唔係淨係一個明星，唔係淨係歌手，原來佢都係一個會幫人嘅一個人咯。就係一個人，佢今次剖白自己嘅懦弱，自己嘅脆弱，其實都係想話俾你知，其實我唔係完美嘅，我都係一個人，我都係一個滿有缺點嘅人。如果你仲係鍾意我嘅，咁你就同我一齊繼續成長咯，咁樣。
即係我亦都睇到啦，有啲可能攻擊佢嘅人啦，其實係屬於第二啲嘅粉絲啦。咁呢個我唔知，我無從考究啦。基本上我整個 MIRROR 嘅所有成員呢，我都係支持嘅，因為我覺得即係自從陳奕迅或者之後，就香港樂壇好似即係死咗咁樣，即係變咗大家嘅注意力就去咗 K-pop 嗰度，但係其實呢，全民造星之後呢，真係多咗人去留意香港嘅樂壇，即係起碼有競爭先有進步啦，係咪先？你雖然係 MIRROR 成日都攞獎啊咁樣，但係問題事實上，即係 MIRROR 係最紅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講張敬軒啊咩，佢哋都有份參與呢個樂壇啦，並冇話即係俾 MIRROR 全霸住咗，林家謙啊，其他人啊都有份啊。其實如果足夠多粉絲支持啊，其實係唔會攞唔到獎咯。都係嗰句啦，即係如果人哋係有足夠嘅粉絲去支持嘅話，咁你係冇得拗㗎喎。即係娛樂圈就係一個偏門嘅一個行業，就係咁咯。